係我 Candy 啊。咁今日咧都係依然想同大家介紹呢一套咧，係位於十里銀灘3期愛琴海嘅呢套可以租嘅單位啊。我哋睇翻呢個廁所先啦，洗手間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，呢個係沖涼房啊、馬桶啊同埋洗手台都有埋嘅。咁呢間房嘅話，睇翻呢間房啦，呢間房其實都算大咯嚇，有張1.8米嘅床，仲包埋個空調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係可以睇得到少少海景嘅。我哋隨住鏡頭去睇下。咁我哋再睇翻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比較大啲嘅。呢啲家私嘅話咧有少少舊，但係有種好復古嘅感覺。睇你中唔中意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1.8米嘅床啦、衣櫃啦、空調啦，係咪窗簾啊咩都有埋嘅。咁呢個位置係可以望得到海景嘅。即係瞓張床度可以望得到海景嘅，海景係比較闊比較靚嘅，光線都好好嘅，好光猛嘅，所以呢間房都係唔錯嘅，住得幾舒服嘅。我哋再睇翻呢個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咧，你睇下廚房啦，廚房其實都幾大嘅。呢度嘅話係多咗個生活露台嘅。呢度可以放洗衣機啦。呢度可以放其他嘢啦，想放咩就放咩啦，雜物都可以嘅。咁呢度門嘅話，平時咧係可以咁樣打開嚟嘅。呢邊係北啊嘛，呢邊向南啊嘛，向南北對流嘅，好通風，好涼爽，空氣比較好嘅。咁呢個煮食爐係包埋嘅，同埋抽油煙機都可以有嘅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洗菜、煲飯、切菜、洗衣，呢個雪櫃都喺呢度嘅。咁呢個係屬於飯台位咯，可以食飯呢個位置食飯啦，或者打麻雀都可以嘅。咁呢係客廳位咯，客廳位啦，呢個係坐喺呢度睇住個電視，幾舒服㗎，通風透氣又光猛。咁呢個露台嘅話係屬於向南嘅方位，露台都比較大，可以自己放個茶几嘅，可以望得到海景嘅，同埋樓下嘅園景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係碧桂園十里銀灘3期愛琴海，樓下咧咩都有嘅，生活係最便利、最中心、最繁華嘅地段。呢套單位嘅話咧，係只需要1500蚊嘅，可以租得到嘅，租半年或者1年都冇問題嘅。中意嘅話唔好錯過呢套啦，好平㗎。如果係有咩問題可以留言，如果想睇樓嘅話，歡迎聯繫 Candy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